好，寶哥，係今日又做啲咩啊？今日介紹一個上湯大白蝦煎蜂巢米粉。咁啊，我哋今日為咗就嗰啲家庭版嘅嚇，我哋選用呢個清雞湯。有時咧啲人咧覺得咧簡簡單單啊，咁咪你隻個湯咯。係啊。如果你有要求嘅，咪好似我哋攞上湯好，攞嗰啲火腿汁都好，冇所謂㗎。咁我都想問下，如果冇呢啲湯咧咁啱？咁啱冇啲湯？係啊，如果攞雞粉去開幾多度？都得啦。我雞粉啲好簡單啫嘛。比例幾多度啊？通常？你通常嚟講，一匙羹仔得㗎啦。呢啲咁嘅一匙羹仔滿晒嘅。唔使一匙羹仔平平地得㗎啦。平地 OK， 即係5克咯，係咯。可能咧你啲重口味又冇得講啊，或者請嗰啲啤酒客啊、紅酒客嗰啲又唔同啊嘛。好，介紹我哋啲主角先。好。啊，呢隻係叫大白蝦。係。啊，有啲人叫海大蝦。係。有啲人叫白切蝦。係。好。當然啦，有米粉啦。如果一般啲人咧唔知道啲打米粉點樣打咧，你睇翻我星洲你講埋啦，你直接講埋。星洲位條片咪得咯。你講一下得㗎啦，好。講咩啊？一樣啫嘛，水有個滾，咁咪成包米粉咧擺落去咯，擺落去浸一浸佢，跟住你中意咧可以落少少油都得，用個筷子攪兩攪，軟身咗即刻撈起佢。OK。啊，好。跟住咧吹乾佢，呢隻米粉咧重點咧就係你想佢煎到個蜂巢嗰啲咧，就等佢打完之後吹乾佢。咁佢又變翻乾㗎咯。乾法就係乾咧，令到佢一陣咧一煎咧，同埋一落油咧就會變到蜂巢啦，即係變到鬆化啦咁講啦。啊，牛油呢度有冇牛油2兩度啦？好。啊，咁啊乾葱，少少薑，蒜蓉。啊，蒜蓉你呢度兩三粒到夠噶啦。好。咁啊少少葱。呢啲叫少少啊？唔係，我要唔用晒啊嘛。搞咗呢條頭先好嘛？即係個米粉打完就咁樣晾擎乾佢得噶啦。直情停乾佢。如果你想佢快嘅，用風扇吹佢，係趕時間嘅。吹幾耐到啊？吹佢用我哋講半個鐘頭到啫。你感受得到佢乾身就得噶啦。嗱，呢一乾咗啊嘛。係啊。係嘛？如果唔係一陣咧，你煎出嚟都做唔到個效果。好，我哋切咗個料頭先，切乾葱，我哋先搞嗰啲其他嘢咧。啊，呢度都夠啦，其實少少，一粒夠啦，少少薑。嗱，呢個葱頭咧，你可以切粗少少。呢個料頭 ，OK。咁呢個葱尾嗰度咧，我就最尾先落。你要求嘅可以切幼少少。嗯哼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冇所謂嘅，咁啊是但啦。有時講一句説話嚟講咧，咁好食啲嘢，你去到個客人面前咧，呈現人哋客人嘅面前咧，一定係靚靚仔仔噶嘛，乾乾淨淨啊嘛。我哋首先咧剪咗佢先啦，又係剪腳，一樣啦，剪咗呢啲。呢個蝦槍啦，蝦槍嗰度剪佢啦，驚佢篤親個嘴一陣間。咁啊你就輕輕地咁樣咯，一樣啦，篤落去，咁樣又得，咁啊容易入味啲咯。如果有蝦腸咪同佢挑咗佢，冇咪冇咯。啊，好乾淨咯，係咯，好乾淨啦。OK。上次咧有個人咧留言話咧，唔知炒河粉就炒邊度嘅？我見有人留言咧，佢話你炒河粉炒到咁耐，做茶記未仆街。咁你炒河粉又好，炒乾炒牛河好，炒河底又好，即係咁講，豉椒牛河咁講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河粉梗係夠熱。係咪先夠辣嘴先好食噶嘛？即係你出去食嘢，你食到一個凍冰冰啲嘢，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係啊，起碼嚟講你要過到自己個骨咯，係咪先？呢唔係話表演賽啊，或者出嚟 show 啲嘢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做人都係咁炒嘅，平時一樣啫嘛。你都係咁炒，我都睇住啦。係啊，好，我哋燒興咗啲油先，最緊要好香嗰啲油啊，燒熱咗先，最緊要啲。鑊咧嗰啲油咧燒熱咗先，係啊，一陣間咧煎米粉嗰時容易煎啲。好，我哋今日啲蝦都要咩啦？要拉油嘛？拉油好啲，係佢個皮好啲。咁觀眾唔想拉都係照舊咯，煎咯係咪？煎咯，不過煎咧你又有機會咧就係點樣講咧？蝦會霉咯。如果煎你建議點煎啊？煎一樣咯，燒熱咗之後咧留翻少少油，慢慢煎，然後咁上下再加啲油咯。好，不過你最好嚟個油一樣咧喺屋企一樣咧燒滿咗啲油先，係咁咯，好啲。啊，而家你燒熱咗啲油啊嘛，係
嗱，燒熱咗，再落少少凍油，油唔好太多，冷鑊陰油，係啦，唔好太過多，唔好太過多油嚇，一多頭油咧，嗰啲米粉會跣嘅。咁你而家啲米粉咧就咁鋪落去，係啦，整鬆佢。唔係成個抌落去嘅。梗唔係啦，慢慢砌落去。你成個抌到去咪一劈嘢咁咯。哇！你做餐廳咁樣做咪餓死人咯。我哋以前做呢個嘢咧，都係一早煎定咗先，係咪先？嗱咁樣慢慢，咁你可以輕輕地俾少啲油，中間嗰度唔好俾側邊嗰度，係咪？即係慢慢咁樣煎下佢。嗯。咁樣咁樣一樣轉下佢。依家唔可以即係旋轉佢喎，咁樣咁樣。要等佢定咗型先。等佢定咗型先，但係你隻鑊唔好太過猛中大火。跟住咧，見佢有少少咁樣咧，開始咧，咁你可以，你頭先燒熱咗油，你擺翻中間度。嗱，明唔明意思？一定擺中間嗰度喎，唔好擺側邊喎。咁樣，跟住慢慢旋轉下佢。咁樣，即係好似半煎炸咁樣。明白。係啦，咁樣，跟住又可以咁樣轉過嚟。如果你好似咁樣嘅咧，慢慢咧，你轉頭就藝術家嚟噶啦。點解咧？你轉頭咪知道咯。跟住，跟住又可以俾多少少油你噶。千祈俾油嗰時咧，第一次俾油嗰時咧，一定俾中間度，唔好俾側邊喎，唔好咁樣側邊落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一俾側邊落咧，佢一陣會跣落嚟啊嘛。嗱，依家可以咁樣。即係驚啲米粉跣咗落嚟。冇錯啦。依家可以開大少少火。依家可以轉啦，出嚟。係。依家你可以轉得啦，咁樣。係喎。係嘛 ？OK。跟住咧，喂，出嚟，可以咁樣啦，喂。係。你依家可以咁樣轉啦，攞個鑊鏟輕輕地轉下佢。油猛嗰頭咧，你又生細少少，因為咧一定令到佢煎到佢咧脆晒佢。咁樣啲米粉咧，即係一陣咧放咗湯落去咧，一索咧，佢就脆嘅，脆得嚟咧，佢唔會韌咁咯。呢啲係啦，咁樣。依家你開始啦，好似爆米花咁啦，見到啊？佢乾咗啲米粉咧，就好似爆米花咁啦。如果唔乾就唔得，咁樣。咁你咧油多油少咧，要靠你自己啦，喺屋企啦，係嘛？你唔想咁多油嘅，咁樣你咪少啲油咯。不過效果冇咁靚。依家差唔多啦喎，出嚟。係。嚟咯喎，最尾你開大少少火，逼啲油，係米粉啲油，跟住倒起佢先。我哋倒起第一餅先。哦，分開幾餅嚟煮㗎？我哋煎咗餅啦，你咁少，你邊度夠食㗎，大佬？呢啲都算功夫菜嚟㗎咯。都算功夫菜啊，不過你有成就感咯。依家酒樓仲有做呢種咩？酒樓梗係唔會做呢種啦。好似都冇見過嘅，我都。酒樓冇做呢種，酒樓點會做呢種啊？酒樓。我有食一種就係成塊餅，然後淋啲芡汁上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都係咁噶。唔係，酒樓係煎米粉，呢度叫蜂巢米粉。哦。要求冇咁高嘅，我哋可以俾多少少都得。俾多少少咯，好嘛？即係煎多少少米粉，咁樣攤開佢，好冇？好冇？好，係嘛？啱啊！好，我哋倒起佢。你可唔可以放低個罩啦？我驚佢跌落嚟啊，大佬！原來你揸住啊！OK，好，跟住我哋炸蝦試下啲油溫夠唔夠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啦。都係篤筷子。係啊，可以咁樣啦。佢有少少起泡得。OK 啦。OK 咧，預防佢爆得犀利嗰頭咧，油燒滿咗，倒起啲油先。唔好落咁多油，熄咗火先係嚟咯喎。咁樣，咁就唔會爆啦。咁就搞掂啦。
未聽佢冇聲咧，你又開啲火。好，我哋跟住哇再打開。炸蝦，哦，好啦，呢隻蝦好食嘅喎。係很唔同嗰啲顏色。啊？唔同咯，有少少冇錯啦，淡啲啲色。嗰啲叫海白蝦，即係大白蝦啊！你炸到咁上下得嘅咯喎。好啊，你有899熟就得噶啦。我哋爆香個料頭先。好嗱，嗰啲油咧，嗱呢度本身夠就得啦，係咪？我哋落埋呢啲料頭落去，啊，跟住開少少火，爆香佢先。好，跟住咧可以嚟講咧，落埋啲牛油，二兩嚟呢度。呢個熱啦。出緊嚟喎。你唔中意牛油啲味咧，你可以唔落咯。啊，係咯。落少啲咯，如果唔想。可以係啦，唔中意咪可以唔落咯，唔落都冇乜所謂啊。你唔落就嗱，依家落埋呢啲湯先。你中意多啲湯點啊？你話事，點樣做最好就照做。差唔多啦。呢度實兩清雞湯啊，跟住咧你可以落少啲胡椒粉啦，少少啊，信唔信試下？ OK，試下啦。一陣我俾個馬兜你裝，擺喺個匙羹嗰度，一陣再試，好唔 OK？OK 啊嘛 OK，唔係你都可以濃啲嘅，我意思你可以濃啲，你可以加少少糖，係半匙羹仔，加少少魚露。魚露鮮仁，一湯匙到咧，係一湯羹到嚇，咁你攪勻佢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埋啲蝦落去先嚇。好，嗱，呢家你掹一掹佢先，係咪？係掹一掹佢，等佢入咗味先。嗱，跟住咧，你隨即咧撈起佢先，係嚇，等佢入咗味啊，蝦有少少味啦。好，嗱出嚟，我哋跟住開啲生粉水，呢度用冇一匙羹多啲咧？你可以呢個時候咧閂咗火先，驚佢起甩噶嘛。係，你今日慢慢由高處落，慢慢落啊！嗱，基本上你呢家得噶啦。跟住咧，你可以落少少咩油都得，我哋落少少嗰啲咩啦，花生豬油啦，跟住攪勻佢得噶咯喎。平輕地奶麻油。好 ，OK，搞掂。啊，攪勻佢，好冇？好，得嚟啦。跟住我哋砌埋呢個。喂，點解唔聽話嘅？哎呀，係咪都話俾你講下咯？搞掂。哦，咁樣嘅，好，咁 OK。OK，啲，我哋今日介紹即係上湯、蜂巢米粉、煎海帶蝦。